今日想分享嘅呢就係沙參肉粥蘋果排骨湯。嗱，咁呢就個沙參我係買冰嘅，呢啲韓國出嘅，咁就用60g，就係個冰嗰時候嗰個重量計。咁而呢個肉粥呢就係乾嘅，咁就係用10g就計佢乾嘅時候呢。咁我因為佢係乾呢，所以要浸水，咁我就會浸佢，我洗一洗佢，再浸20分鐘，然後再沖洗下佢就得㗎啦。咁跟住一個蘋果啦，咁個蘋果呢，我一陣間就會去埋皮嘅，去皮去核啦，咁嚟做。跟住呢，我就有260g嘅排骨，嗱，我用3片薑。2個大紅棗，嗱，嗰個排骨呢就要切開佢啦。嗱，我買呢條狀排骨，咁呢個大少少㗎，我就會喺煲之前呢飛水。咁我而家切咗先啦，就切到一嚿嚿啦。嗱，切好嘅排骨就擺度先。咁我講講個紅棗，因為呢我今次用嘅係大紅棗就有核嘅，咁我要講講點樣除咗佢核先。嗱，我用2粒大紅棗，呢粒已經除咗㗎啦。嗱，咁如果遇着咁細粒核呢，你就切片之後呢撩咗佢出嚟就得啦。咁如果大粒啲嘅核呢，你就切片之後呢就刮佢出嚟，咁樣褪佢出嚟。咁紅棗唔使浸，不過要拎去洗下佢嚇，我拎去沖洗下先。好啦，水滾咯喎，你見我煲緊一煲滾水，嗱就放3塊薑片，咁然後將啲排骨呢就落去飛水啦，咁就冚住佢煲佢5分鐘。嗱，咁個排骨呢我就沖洗乾淨啦，個肉粥呢就已經浸夠20分鐘，咁我就拎去倒咗啲水同埋清洗下佢。沖洗完之後呢，我就用個瓦罉將個肉粥啦、沙參啦同埋排骨擺晒落去，咁跟住呢，我會落600ml嘅清水，跟住呢，我就會大火將佢煮開。嗱，我呢一個瓦罉呢就用咗好耐㗎啦，所以我用大火都唔怕。如果你買個瓦罉啱啱翻嚟呢，你就用中火好啦，因為好容易裂嘅。但係我呢個用耐咗燒慣咗就冇問題㗎啦。嗱，我就冚住佢，用大火等佢快啲煲滾。咁佢滾起之後呢，就照冚翻住佢，然後呢就轉去中細火，就煲足佢40分鐘。嗱，好快脆呢，就40分鐘喎！哇，我已經聞到呢，好香啦！嗱，咁呢，你睇到佢已經蒸發緊一啲水啊！我會再加少少水啦，加1杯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將啲蘋果呢就淋夠鐘落40分鐘呢先至批皮。咁同埋呢，就加埋個紅棗落去煲啦。加咗水，落咗蘋果同埋紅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冚蓋，再煮佢，一樣用中細火，再煮佢呢個20分鐘，咁咪得㗎啦。嗱，好快20分鐘咯喎！哇，幾靚煲湯！嗱，咁呢只需要加少少鹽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加其他任何調味㗎。咁呢就我會同我先生1人1碗啦，咁大家都不妨試下，因為呢佢煲出嚟呢，再加埋蘋果已經好甜㗎啦。嗱，咁我呢就會跟翻個人口味啦，我就會呢加1/4茶匙嘅鹽，然後攪佢，熄火啦，我有湯飲啦，大家不妨都試下。